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ing Sir 今日繼續同大家開呢個 M2A。之前咧就同大家開過一次啦，咁啊中咗呢個板木老大超夢夢啦。咁啊，仲有其實 M2A 咧就有啲都想開中嘅，咁例如 SAL 嘅啟暴龍啊、大吳啊、艾利斯啊，仲有當然係金卡嘅啟暴龍，我哋都仲未有啦。咁啊，又嚟開箱。希望可以一嘢就中，非常之期待。其實我就好想中到呢個啟暴龍嘅金卡嘅，啟暴龍都係我其中一隻咧幾中意嘅小精靈。OK， 全新未開過，再嚟 M2A， 清脆10盒10包，又講咗10盒添。好啦，原盒開出嚟啦，照舊啊，希望喺中呢個 MA 之前咧，中咗 SAR 或者 SR 咁，我就可以又留翻啲 keep 住儲擺喺床下底，等佢幾廿年升值。好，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 Let's go 開咗佢先。好啊 ，M2A 即刻開，慣性開尾3，唔知點解覺得 A3 永遠都係好嘢嘅開始。M2A 真係好鬼抵開，因為全部都有閃卡。好緊張，唔知點解開咗咁多次都咁緊張。咩嚟㗎？唔係下邊嗰張，冇嘢。熔岩蝸牛龜 ，OK， 冇特別，未死啦，好鬼實喎。可唔可以仲多繼續 SAR 啊？保持住啦 ，SAR 歐氣逼人 AR， 先中一張 AR， 咩 AR 嚟㗎？先擺多啲白卡先 ，OK， 好似幾靚咁喎，黑龍靚仔啊，仲有拉特亞斯喎，唔通有啟示？唔通有啟示？好，第一包，好似同我上次開嘅開法差唔多。好，要中嘅就係要中㗎啦。哇，好閃喎，好閃喎，好閃喎！拗啫，拗都咁閃，搞錯。OK。地鼠，下一張係，哇！千祈唔好有佢嘅 MA 啊，大佬！哇！最尾一包，好似同上次係一模一樣開法。哇！又係好閃啊嗱！哇！會唔會畀啲好嘢我啊？好緊張，拗都係喎，拗前面嗰張都好閃喎，係咩嚟㗎？哇！閃到睇唔到爆燈，冇事喎，冇事喎，OK，比加超喎，上次都有中，哇！可唔可以留返啲畀我擺幾廿年？唉，好似第5包啦已經，都係好閃 ，M2A 真係好好玩，我係 MA 中咗 MA 啦已經。睇下會博唔博 SAR 啦，唉，呢張 MA 係咩嚟嘅咧 ？M2A， 好，下一張，唔係，好，再下一張就係啦，格鬥係屬性，盧卡里奧 ，OK， 好過冇，搏一搏睇下會唔會有 SAR 啦。博到 SAR 就可以收手，或者 SR， 唉，竟然出咗 MA 先，AR， AR， 即係仲有啦，有機會咩嚟嘅咧？哇，係呢張嘢啊！呢張唔想要啊！好，最後3包，哇，真係唔想畀我留返喺床下底，然之後升值喎等。咩嚟㗎？我咪，有
有 SAR 喎，真係可以留翻2包 SAR， 即係我仲有個保底嘅道具未出，應該卡比獸，哇估唔到咁多有 SAR， 白龍咩嚟嘅咧？都閃嘅喎，哦未到，嚇親，咩嚟嘅咧？哇咩嚟㗎 ？SAR， 哦呢張都好靚喎，哇好靚，即刻入卡套先。好啊，咁啊當然咧，即刻要入卡套啦。啱啱即刻上網睇下呢張價錢，現時咧係300零蚊，咁但係300零蚊都 OK 啦，起碼係有 SAR 先啦。哎唷，即刻入翻個卡套，穩陣，噔，哇好靚啊！其實呢張卡都 N 同埋索羅亞克，算係咁我覺得。好啊，咁今次開呢個 M2A 咧，又算叫做開咗好嘢㗎啦。咁啊雖然唔係好值錢，咁啊有一沓我唔會入卡套嘅閃卡啦。咁另外咧就有張靚嘅 Air 黑龍啦。有呢個 MA 嘅盧卡利歐，算係咁，我覺得盧卡利歐喺排行呢個應該係喺啟寶龍啦、噴火龍啦、緊鬼之後就係佢噶啦。OK， 跟住另外，哎呀又抽中咗靚 SAR， 係索羅亞克配呢個 N， 雖然就300零蚊唔係好貴，攞去鑑咧就貴好多嘅，但係佢就大細邊咯，應該冇10。好啦，咁今日咧開呢個 M2A 啊，都順利開到我冇嘅嘢啦。咁啊，睇下嚟緊會唔會再開啊？大家如果細心啲留意到個背景咧，仲有 M2A 喺度。咁啊，睇下會唔會再開啦。OK， 下邊留言。如果中意片嘅 like 同 share 出，仲要 subscribe channel 2KM Kingsley。下次見，拜拜。